嚟俾大家睇下就明㗎啦。OK， 好嗱，俾我嚟俾大家望一望。好啦，嗱各位，有啲咩雲嘅就係呢啲啦。長風之後，一場風雨就咁嘅情況，冧咗啲樹，呢棵樹冧咗。好啦，呢個原本呢個棚係連遠處嗰支主角啲咧，呢支啊都冧埋啦。咁啊冧360度咁。好啦，呢個俾嗰個番薯又冧埋。咁呢個同呢個雨好犀利，俾同我講得清楚啦。雨冧晒，大雨冧。咁啊，再嚟呢邊啦。好，雨大喎。咁冇辦法，因為天災咁啊要輪隊。咁啊都好犀利，呢度真都係。咁啊原本生得好茂盛，嗰啲葉嘅都俾佢吹咗啦。呢又整條，呢個風吹嘅真係唔講得，咪真係吹出嚟嘅，吹嚟嘅。係啊，你都係吹到。嗱嗰個蓋撇起咗啦，個磚頭紮住，呢啲風幾勁啦，吹你磚頭紮住佢都冇用，吹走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再呢邊講啦，係呢邊。咁原本呢個位望埋去咧就係2米啲高下噶嘛，送到依家咧就已經就枝葉遠處左上角嗰支，左上角呢支係啦，呢支高到嗰個咁高度咁啊，即係鬆啲嘅咁樣咁咧。啲雲係平嘅啦，呢啲呢啲就咁啊冇咗啦。咁有咩方法即係又住翻個架啦？咁樣咧就個細搭個架啦，咁搭個斜搭個斜架，咁就搭個斜架，咁就等個花再攬翻上去先啦。咁樣係啦，因為咧都要搭下手瓜㗎啦。斜架啦就唔係嗰啲棚架啦，即係斜嘅，係嘛，斜3強。住之後即係搭翻嘅咧，都係嗱呢啲依家就唔咗啲風味，咁啊唔易搭住嘅，因為一個會唔會再冧樹啦？最要即係要標安啊嘛，種嘢嘅喐下咁樣。第二個就話，如果個冧樹都紮爛下嘅喎，咁樣依家就一停，即係叫做停咗，都唔可以集嘅咁樣。有2個危險度啦，第一個住親人啦，第二個佢會紮冧你個棚架，紮爛下嘅喎，咁樣依家就一停，即係叫做停咗，都唔可以集咁樣。好啦，咁係啦，再望埋嗱，咁有啲風幾即係我哋心啲啊！依家拍嘢都咁樣，嗰啲好犀利嘅埋嚟吹掣嚟嘅咁樣，係啦，我哋樂觀面對啦，同埋咁樣做咧就係堅持啦，你就將咁即係搭翻佢啦咁樣，今次就堅持好出嚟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拉油咁樣啦，OK，好，拜拜。